Hello， 歡迎翻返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我係 Mike， 我係嘉嘉。今日咧，我又趁嘉嘉得閒嘅時候咧，帶佢嚟睇樓啦。咁你今日想帶我嚟睇咩樓咧？今次咧就帶大家嚟睇 townhouse， 咁又係咩 townhouse 咧？因為咧上一次咧，我帶大家去睇嘅 Richmond 嘅一個 townhouse 叫 Northville 咧，都好受大家歡迎，因為90幾萬全新4房。因為咧有好多嘅網友咧，佢哋同我反映，佢哋想喺咧呢個 Richmond 嘅傳統上一個好區叫做 Woodward 嘅區度咧，睇下有冇 townhouse， 亦都想揾100萬樓下嘅 townhouse 喎。咦，咁呢個區我見到出面好似有一間學校，係咩學校嚟㗎？問得好嗱，呢一個學校咧個名咧就叫 Stephenson London， 可能好多人咧都聽過呢一個學校個名㗎啦。傳統上嚟講，好多 Richmond 人咧都好中意呢間學校嘅，可以話係叫做一個名校啦。咁所以咧，附近亦都係有好大嘅草地啦。咁啊，平時小朋友去嗰度玩啊，咁係一個叫做大家 Richmond 咧都好中意一個區。咁今次咧帶大家嚟睇嘅。咁個價錢方面比較起上會唔會高啲，又或者係點樣嘅咧？咁啊，價錢咧都係90幾萬起，不過咧喺戶型咧同埋 size 上面咧都有啲出入嘅。咁所以咧可以俾大家去比較一下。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就繼續睇落去啦。記得咧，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點啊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hit 個鬧鐘仔 ，like 我哋嘅 video， 同埋加入 Facebook page。咁你所有資訊咧，你第一時間就收到啦。如果想私底下同我 WhatsApp WeChat 嘅話咧，可以咧喺右上角睇到我嘅電話 number， 加落我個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可以嘅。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片啦！今次為大家介紹嘅 townhouse 個名叫做 Noor Gardens， 位置喺 Richmond 嘅傳統好區 Woodwards， 地址係6551 Williams Road， 對住嘅就係佢學區所屬中學 Stephenson London， 真係行過對面街就返到學啦。朝頭早小朋友瞓晏啲，做家長嘅亦都可以瞓晏啲整早餐俾小朋友食。加上對出呢個 London Park 夠晒大，小朋友咧放咗學去踢波啊，或者食完飯去散步都一流嘅。至於小學都係好學校啊，陣間片尾會介紹。Noor Garden 呢個社區只有13個 unit 嘅啫，屬於小社區。今集會帶大家睇2個戶型嘅，第一個就係2層嘅後排3房13號，1311尺，南北坐向。嗌價105萬9，折合港紙大約640萬有找，尺價加紙大約808蚊。90幾萬嗰個 unit 咧就陣間會介紹嘅 double garage， 泊到2架車，後面仲有啲空間可以放嘢。2層 townhouse 最大好處就係佢個地大，所以廳好闊落。我哋又聽下嘉嘉意見先。行咗入嚟個廳個空間感都好好喎，同埋佢個樓底咧都好高下。繼續行落嚟咧，就係佢哋嘅一個露台啦。咁我見到咧，佢個露台都好大下喎。呢個 size 嘅露台咧，喺平時嘅 townhouse 嚟講咧，係相比起嚟講係比較大。例牌嘢啦，個廳咧就樓底9尺，後花園大約有400尺，客廳咧就10尺9乘18尺2。我哋再睇一睇飯廳同埋廚房先。OK， 咁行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哋嘅飯廳同埋一個 open kitchen 啦。咁我覺得呢個飯廳嘅 size 咧都好好喎，都好夠用噶啦。咁行過嚟廚房呢邊都好闊落下。咁佢啲 equipment 咧應該有嘅都有噶啦，有雪櫃啊、微波爐啊、洗碗機啊同埋焗爐等等。飯廳咧就9尺7乘以7尺4，放張4人至6人餐台就啱啱好。廚房就設計簡潔，不過用料就唔係話特別靚嘅。Appliances 就用 KitchenAid 就算唔錯。再嚟嘅就係佢嘅 double sink。我哋而家去樓上睇睇先。哇，間主人房咧真係非常之大啊！佢咧而家係擺咗張 queen size， 但係我覺得呢個 size 嘅話，佢係絕對足夠可以擺張 king size 噶。因為佢呢度仲有啲位咁樣。佢後排戶型咧就主人房向北，樓上都係9尺樓底，主人房仲有一個露台添。咦，主人房呢邊都有個少少嘅露台仔喎，所以夏天嘅時候就去
行出去吸下新鮮空氣啦。主人房面積11尺1乘以13尺4。咁主人房嗰呢邊咧有一個都好大嘅一個 walk-in closet 啦。咁佢已經做好晒啲系統櫃噶啦，所以咧女仔咧就可以一入嚟就可以將啲衫咧就擺好晒啦，就唔需要再做櫃啦。主人房套廁仲有 shower top 同埋 bath top， 仲有兩邊嘅窗，所以感覺光猛嘅。經過個走廊就睇一睇另外嗰兩間客房先。呢間客房咧就7尺10乘以14尺嘅，個人認為咧就窄咗少少，但係佢最大嘅特色咧就連客房都有自己嘅 walk-in closet 喎。另外一間客房嘅特色咧就係有一個向南嘅露台啦。呢間客房嘅面積有9尺3乘以11尺7。睇埋個客廁，我哋就去90幾萬嗰個戶型睇睇啦。跟住落嚟睇呢個戶型呢，就係3層嘅，尺數有1342尺，其實呢仲大過我哋第一個嘅戶型呢少少嘅。Unit 1嗌價96萬9，折合港紙580萬鬆啲，尺價加紙大約722蚊一尺。點解大啲但係又平啲呢？係有原因嘅，因為3層呢佔地就自然少啲。以車房為例，佢係 tandem 前後泊車，泊到2架車。如果細車嘅話，仲可以泊到3架。第一層就係得個門關同埋車房。上到嚟第二層，客廳、飯廳同埋開放式廚房。呢個屋苑呢，就全部南北坐向嘅。仲有最大嘅特色呢，就係佢 radiant heat 啊，全屋都有呢個地熱嘅。當然係加埋佢 HRV 嘅通風系統啦。南北對流，採光好，通風亦非常好。前排戶型雖然冇咁闊嘅後院啊，但係佢樓上呢，喺廚房前面呢，就多咗個向北露台。上埋第3層睇埋3間房，樓上嘅房8尺樓底，主人房向南。主人房面積13尺4乘以8尺9。放到 Queen size 床，但係 King size 咧就悶悶地啦。因為前排關係咧，向南咧就 Williams Road， 就單線行車行到我哋呢一段咧就係學校關係啦。咁所以咧就算最快咧都係50 km 左右嘅啲車。主人房嘅廁所自然細啲啦，一個星盤同埋淨係得個 shower top， 亦都冇 walk-in closet 嘅。睇埋另外2間客房先。呢間左邊 corner 嘅呢，就係8尺2乘以11尺1，第3層望穿後排啦，咁所以呢，其實採光亦都唔錯嘅。而第2間房呢，就8尺1乘以10尺7，我就覺得佢呢個戶型嘅3間房呢，走廊長咗少少，就嘥咗唔少位。Queen size 床放到嘅，但要打橫放啦，同埋床尾呢就會短咗啲。呢個就係佢樓上嘅客廁啦。洗衣乾衣仲用德國牌子 Bloomberg， 最近嘅 mall 呢就係3號路甲 Williams 嘅，有 Freshco 超級市場、Starbucks、港風味茶餐廳、日本餐、RBC 銀行、KFC 等等，揸車2分鐘就到佢所屬嘅小學 Arrington， 而呢間小學呢，分數同排名亦都係非常唔錯嘅，揸車6分鐘就去到列治文市中心 Richmond Centre 同埋 SkyTrain。好啦，咁樓又睇完啦，感覺如何呢？我今次問嘉嘉。咁睇完呢層樓之後咧，首先我覺得佢個廳咧個間隔咧就非常之四正嘅，就亦都空間感好好啦，因為樓底好高啦。另外佢出面咧有個都好大下嘅露台啦，所以咧平時咧就可以種下花啊草啊咁樣。咁夏天咧就可以喺出面 BBQ 啊，有啲戶外活動咁樣。咁另外咧樓上咧，我覺得佢啲房都好大下喎，都有2個好大嘅 walk-in closet。咁我都覺得呢樣嘢好特別嘅，就係咧，通常咧都係淨係主人房有 walk-in closet 啦。咁佢連客房咧都有一個 walk-in closet 咧，咁好適合咧一啲女士啊，尤其是好似嘉嘉咧好多衫嘅話咧，一定夠佢哋放衫啦。係啦，所以咧我就覺得呢個設計都幾實用嘅，同埋咧我發現佢嘅廁所都有地暖嘅喎。冇錯冇錯，咁所以咧冬天嘅時候就唔怕腳凍啦。咁總括嚟講咧，我覺得以呢個價錢咧，就喺呢個學區可以買到咁樣質素嘅屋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喎。咁所以咧，今次介紹俾大家，咁有咩問題留言或者疑問咧，歡迎咧就同我哋聯絡啦。咁我哋都會咧俾多啲資訊你嘅。
多一個選擇，自然咧就做決定亦都比較好啲啦。咁今次咧睇樓咧睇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個禮拜再見啦，拜拜。點解你企咁好，搞到好似好肥咁？我企前啲。高啲又或者係點樣嘅咧？問得好啦，又問得好啦。OK，OK。今次咧，我又趁阿嘉嘉得閒咧，帶佢嚟睇樓啦。嗱，我係 Mike，我係嘉嘉，我係嘉嘉，我係嘉嘉。好嘅，嚟一次，好，我係嘉嘉。